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廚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千張辣椒炒肉絲，好簡單嘅家常菜，亦都係咧帶飯系列好大嘅一個菜式嚟㗎，即刻做啦！第一個問題你可能會問：喂，千張咩嚟㗎？嘣，就係呢版嘢啦。其實咧，只不過係一啲腐皮咁樣嘅嘢嚟嘅啫。咁上海菜咧就好多時都會用嘅。我開嚟俾大家望一望先。我哋係唔需要處理佢住嘅。咁呢個咧買翻嚟係凍啦，因為佢雪住嘅。咁點解叫千張咧？就基本上佢係一沓沓好似一張張紙咁樣啊。如果係銀紙，你話幾好咧？Anyway， 咁樣咧，我哋一陣咧就會咁樣切一條條咁樣攞去煮嘅。Very nice 嘅嚇，好，嗱我放翻入去先，轉頭咧就係處理呢樣嘢啦。咁啊，第一時間處理啲咩咧？豬肉先，我哋咧今次咧用咗呢一個梅頭豬肉嘅，新鮮喺街市買啦。咁我哋其實咧就要切絲嘅。咁樣咧，我咧就慣性咧就將嗰嚿肉咧中意咧切開一半先嘅，因為咧都會一切就變成絲啊嘛。咁我哋咧最簡單啦，咁見到啲紋係咁樣咧，我哋就要同佢打對角咁樣切啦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咧就會將佢切開一半，咁一切咧就係我要嗰個長度啦，就係咁啦，好啦，擺喺個兜度先，繼續做嘢。好啦，切到晒之後咧，我哋就要醃一醃啲肉咯噃，好簡單啫，少少鹽先啦，跟住有啲糖啦，然後咧啲咁多老抽，今次點解我用老抽少少咧？因為我哋想有少少色喺入面嘅 ，OK。好啦，咁咪撈下佢咯。好啦，最後落少少生粉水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保鮮紙包實佢，放喺雪櫃，起碼醃佢20分鐘。然後旋即我哋要煲一餐熱水 ，OK？ 好啦，熱水咧煲咗啦，咁啊記住咧放一羹鹽落去，做一個鹽水，我哋要烚一烚嗰啲椒嘅 ，OK？ 嗱，咁而家咧做啲切剁嘅功夫咯噃，去。搞咗個千張先，基本上咧，我咧呢一沓咧就喺啲上海鋪啦，九龍城嗰間好出名嗰間去度買嘅。咁咧，我哋咧用幾多咧就視乎你嘅啫。我就一半又得，你可以1/3又得。嗱，今次咧我要用1/3度啦。切多咗之後，呢一個收翻埋，記住咧放翻喺雪櫃啊嚇。好啦。跟住咧，因為咧夾嗰陣時咧係成條咁夾嘅，如果太長嘅話咧，夾起上嚟咧又唔好啦，炒起上嚟咧又唔方便啦。OK， 咁於是乎咧，我哋首先要打開咗佢先，跟住咧喺呢一度切一半，然後先至搭埋佢一齊，跟住咧再切絲嘅，好多噶啦呢度。OK，咁啊放喺個盤度先，跟住辣椒。切咗定先啦，然後基本上我哋要切絲，所以咧我哋就唔使整得咁靚，我哋將佢咧切開一半先，睇手啊嚇。好啦，跟住入邊呢啲咧就唔要嘅，我哋攞咗去整走佢先啊！呢啲好整走晒入邊嗰啲核之後咧，我哋有一啲白色嘅嗰啲潺啊，我都唔知點叫英文就叫 pith， 我哋咧要整走佢嘅。好，呢啲唔要。基本上咧我都係用一個最方便嘅方法㗎啦，就係咧一樣切佢一半啦。然後咧就切絲啦，如此類推，做嘢啦。好啦，切晒啲椒絲之後，切埋呢一個蒜頭啊，我哋咧就切片嘅。切到晒所有嘢，咁我哋要做啲咩先咧？我哋咧要烚一烚嗰啲椒絲同埋千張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放啲咩落去先啦？我哋咧就放咗呢個千張落去先。其實咧好快嘅啫，嗱。放咗落去先啦，咁啊大概10秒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埋我哋啲椒絲啦。咁有啲人問點解我哋要做啲咁煩嘅嘢咧？有啲好處嘅就係咧，首先我哋可以去除咗呢一個千張嗰個豆青味啦嚇，同埋咧嗰啲辣椒咧，我哋咁樣烚咗之後咧，又會去除咗少少辣味啦，同埋咧最緊要係乜嘢咧？最緊要咧。就係我哋將所有而家千張啊同埋辣椒咧都煮到半熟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即刻咧放落一個冰水度，將佢入邊煮緊嘅時間停咗佢，然後咧我哋就擎水啦，跟住先至攞去炒。咁樣做法咧，你又唔使炒太耐，而且你 make sure 所有嘢咧都係可以
均一地熟㗎。OK， 好啦，我一講完咧已經搞掂啦，冰水亦都準備好，全部嘢放晒落去冰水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由佢哋咧浸喺冰水入面，咁啊浸佢大概3分鐘到啦，或者直至到咧佢已經係凍晒啦，你摸落手嗰陣時咧係完全唔熱嘅。跟住咧就攞個筲箕放佢落去擎一擎水先。咁啊，假如你手腳快嘅話咧，嗰啲肉咧係未 ready 嘅，咁你咪等下咯。咁啊，如果你係慢慢做嘅，啲肉又啱啱好20分鐘嘅話咧，其實咧你係可以開始埋爐頭煮嘅咯。好啦，個肉已經醃好，鑊亦都燒熱咗，即刻落啲油先。好啦，哇，抽油煙機大啲，豬肉，boom，由佢咧喺度煎一煎先。咁我哋嘅火咧係中至到大火㗎吓。好啦，哇，靚啊！炒一炒鬆佢啦。有陣時咧切嗰啲豬肉咧，你會發現原來你切得唔夠乾淨啊，即係嗰個刀法啊嚇。咁啊 sorry 啦，咁你要喺個鑊度搞一搞啦。咁如果你唔想好似我咁樣話咧，切完之後，假如你把刀或者好似我咁爭少少嘅話咧，就搣翻開啲豬肉絲咯。OK， 好啦，炒到佢咧7-8成熟左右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擎咗水嘅千張啦，同埋呢個辣椒絲咧放落去啦。然後放少少，唔係少少啊，放晒啊啲蒜頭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加翻啲油嘅。嗱，你會話：咦，啲蒜片唔係爆咗先嘅咩？咁樣唔係，我哋咧想要啲香味嘅啫。好啦，咁啊較細少少個火咯喎，然後我哋落調味啦。今次咧，我哋有沙茶醬啦、蠔油啦、少少糖啦，跟住咧滴咁多老抽嘅，俾少少色佢啊，搞掂，炒一炒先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加少少水嘅。好啦，食譜入邊咧，我哋會有少少呢一個芡汁啦，咁啊睇情況而落啦，唔使落晒嘅 ，OK？ 落埋芡，搞掂噶啦，食得。食嘢啦喂，好，哇，正啊！一望已經想帶飯啦，真係爭碗飯啫。哇，開心 ，perfect， 好好食，味道一流，好簡單熟悉嘅味道，又易整。假如你揾唔到千張嘅話，用豆腐乾整又得，又或者甚至乎你想 adventurous 啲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可以咧就係揾啲日本嘅油羊啊嗰啲。炸咗個豆腐啦，或者係豆泡切絲又得啦。總之乾身啲嘅豆腐製嘅產品咧就 OK 噶啦。甚至乎有啲人咧中意加埋榨菜絲落去都 OK。我覺得咧好多種唔同嘅玩法係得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我自己覺得係最好嘅 combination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食多啲先。